Hello，大家好，我係和記號碼，介紹俾你哋幾場馬俾你哋參考我上個禮拜咧表現咧到一般，仲喺位置係嘛？和記號碼更加要努力啦，呢次係咪啊？我度介紹4場俾你哋參考啦。第3場呢個超加加5號姚本輝馬房我呢個金城江騎嘅呢隻馬咧隔咗17日，我覺得呢隻馬比上一次跑對比下咧呢次再操到咧仲好過上一次呢隻馬咧我都覺得前操靚我推薦俾你哋啦我主要係睇前操嘅啫就第6場呢個爆熱6號伍鵬志馬房田大安騎，上一次都係田大安騎係咪？泥地嗰啲馬都應該會出頭噶啦，呢啲馬就覺得佢咧都前操都唔錯係咪？都幾靚咁樣，所以咧我就推薦俾你哋參考咯，係嘛？呢啲馬隔咗咧24日啦，呢個爆熱我要出嚟跑啦，我覺得呢隻馬都可以參考到第8場呢個我哋摯愛馬房廖康永廖康永我都話開句嚟，我叫你哋大家留意廖康永嗰啲馬係咪可以真係唔話得噶啦，呢啲馬房係咪最有前途噶啦，係咪都唔錯嗰啲馬嗰度到8場咧新意馬13號廖康明馬房蔡明樹騎返佢，上一次跑草地跑到第7噶而家咧要回到返來跑呢個泥地而家我覺得佢前操好靚，呢隻馬咧都泥地可以嘅應付嘅係嘛？可以呢隻馬咧，所以咧我都推薦呢個新意馬俾你哋參考呢隻馬你第9場蒸蒸日上呢個5號容天鵬馬房部門騎，上一次都跑到第2。我覺得呢隻馬咧仲靚過上一次操到，隔咗17日。點解咧跑泥地咧，即係好少嘅嘛？呢次咁短時間要搏到前，我可以覺得佢應付到嚟嘅呢隻馬，要俾翻部門騎翻喎。我咪覺得佢操嚟咧嗰啲馬要 OK 啦，係咪？我就選擇俾你哋啦。即係話我哋觀眾咧話和記，不如你就係簡單介紹一隻俾我哋可以參考，我都覺得都係我不嬲以來，我不嬲到懶子係介紹一隻俾你哋嘛，成績都唔錯㗎，咁講，我咧你介紹多啲咧，其他眼花唔知買邊隻，雖然要喺入回係咪要 win 要 pace 入回2、3隻都唔知你捉邊隻咁樣，不如簡單啲啦，我介紹一場一隻啦多謝你指點和記號碼我咧就你想睇和記號碼戰果咧，你手機寫和記號碼手機會彈咗出嚟，咧就多啲支持和記號碼我就重複講一次
即係呢4場馬俾你哋參考啦，係咪？咁我喺度第3場呢個招嘉嘉係5號，第6場係爆熱係6號，第8場係新意馬係13號。嗱呢場咧再提一提啊！呢場好多泥地王啊，係咪啊？天威啊，嗰啲幾隻馬都好，要幾隻馬都係泥地嘅。我睇嚟睇去，我就要選擇佢啦啊！咁啦，呢隻馬可能就好啲咁嘅啦嚇。咁咧就呢個第9場啊係5號。咁咧我都介紹呢4場俾你哋參考。星期3泥地全部泥地㗎啦，喺沙田跑嘅。咁我希望大家星期3心想事成啊，係咪？贏翻啲錢翻嚟咁我多謝你哋支持和記號碼拜拜。